點解依家越來越多人屋企擺上紅旗呢？家中擺紅旗啊，萬事皆有利㗎。你如果覺得屋企俾人搞鬼嘅話，嗰啲人喺你背後佢做咗咩講咗咩，你係唔知道㗎嘛？你就去準備啊呢種兩面分開個旗啦，佢全身散發滿滿嘅正能量。你擺屋企度咧，佢就係靠山嚟嘅，佢就係信仰，就係大樹底下好遮陰啊！唔理你間屋係買嘅定租啦，你只要將佢啊往屋企度一擺嘅話，再高嘅山都高唔過佢嘅。咁有啲人唔知道應該點擺，我就用1分鐘時間話你知點做啦。刷到呢條視頻嘅朋友，說明喺茫茫人海入邊啊，你就係福澤身後之人啦。留低一句順風順水疊加一下啦，因為雨係有能量噶。第一，收到呢個旗之後咧，係朝早嘅7點到9點之間，你就開始擺。你擺夏天個高啲嘅地方就得噶啦。經常開車嘅話就擺車入邊嘅，做生意嘅就擺辦公台入邊，上班嘅就放辦公室。第二，廁所同埋鞋櫃入面你就唔好擺啦，記住啦，千祈唔好擺錯啊。第三，一定要認準我呢種啊兩面個旗啦，佢係呢個正統嘅中國紅嚟嘅，旗面有2個關鍵嘅圖案啊。呢2個關鍵圖案大家都明白係咩意思嘅。中間係一個可以升降嘅架子啊，底座呢個玻璃材質咧都係紅色嘅，整體寓意係非常之好嘅。如果你屋企呢幾年啊都唔係幾順攤嘅話，你擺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知道佢有幾好噶啦。尤其是啊，我哋已經明明好努力做好一切事情噶啦，但係結果硬係差少少嘅，你更加要帶翻去擺啦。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就會翻嚟多謝我噶啦。